享受住富士山嘅美景，一邊打高爾夫球，真係人生嘅樂事啊！一朝早就見到一個粉紅色嘅富士山，真係覺得非常之幸福啊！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又收睇我呢個 Tuesday Channel 啦。我哋今日咧都依然仲係喺日本，咁而家就喺御殿場。我相信咧大家嚟御殿場咧最清楚知道嘅咧，就應該係嗰個御殿場嘅 Outlet。呢一個球場咧就喺嗰個 Outlet 嘅4分鐘車程嘅啫，非常之近。咁啦，同埋呢個球場就係有好靚嘅富士山做背景啦。呢個球場咧就係叫做 PGM 御殿場 Country Club。咁咧係喺 PGM 嗰個網站咧，嗰個 app 咧就可以預約到噶啦。咁就係咯，今日天氣超級好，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係點噶啦。日本嘅球場咧，通常會有2個 green 嘅。今日嘅咧就係用 A green， 速度係8.5。嚟到球場有少少時間可以拍下波先。哇！今日超凍，但係個地方好靚。呢度呢就係第一棟開波嘅 T 台啦。今日我哋開波嘅時間係大概7點半，所以呢仲係好早嘅時間。見到呢 fairway 上面好似個仙境咁，啲晨霧仲未散去，非常之靚啊！朝頭早打波嘅感覺真係好舒服啊，係一個好溫柔嘅太陽之下揮桿。雖然係比較凍，但係呢個感覺同晏晝打波非常之唔同噶。我哋打高爾夫球嘅時間係大概11月尾，所以呢仲會見到好多紅葉啦、橙色嘅樹葉啦、綠色嘅樹葉。轉身望過去，又會見到個富士山喺遠處，非常之吸引啊！PGM 御殿場 Country Club 呢，真係有好多個洞呢，都會見到個富士山嘅。無論係 fairway 啦，或者好多個球洞開波嘅位置呢，都會有富士山作為背景。可以一邊盡情揮桿，一邊望住個神聖嘅富士山，真係好有洗滌心靈嘅感覺啊！呢個位超靚啊！呢個咧就係第6棟，仲會見到個山頂有少少白毛毛添啊！而家喺第6棟嘅 fairway， 呢個位超靚，我哋仲等緊前一組。去個位嗰度先，我睇呢個位係對住個富士山個 ferry 都係，同埋而家開始有太陽咧，就好舒服好多。頭先咧冇太陽，其實好凍，哇，好靚啊！可能就係因為心情靚、環境靚呢，所以今日打波都唔錯嘅。哇！呢個邊好靚啊！就睇下我呢個洞喺個咁靚嘅背景之下，可唔可以有趴先？哎呀，爭少少添。PGM 御殿場 Country Club 係一個 hilly course 嚟嘅，即係一啲叫做幽靈球場。佢係建於一啲呢有少少山坡仔嘅地方嘅。哇，好靚啊！你睇下地下嗰啲水蒸氣，俾啲太陽蒸發咁咧，變咗水蒸氣，啲露水變咗水蒸氣，好靚。大家會見到呢，其實個 fairway 呢係唔平坦嘅，所以呢成日都會喺啲斜坡度打波啦。今日因為好早打波，所以見地上面嘅水蒸氣呢都係啱啱先蒸發緊，形成咗一個好靚嘅風景。而家我哋喺第8棟，係一個 par 3嚟嘅。好彩呢啲咁凍嘅天氣，啲暖粒粒、熱辣辣嘅朱古力可以揸喺手當暖手包，不過我真係凍死啦！而家仲等緊人哋 putting， 一陣間就打波啦。喺呢度打嘅3桿洞呢，都非常之講求精準度㗎。
哇！呢個又係一個超級靚嘅球洞啊，係第9洞嘅開波位。你睇下對住個富士山做 backdrop 啊，勁靚！幽靈球場其中一個特點呢，就係地形起伏多變，球道唔平坦啦，所以呢，如果第一桿嘅落點唔靚嘅話呢，咁就大鑊啦。超級靚啊個 backdrop，富士山。雖然難打啊，但係通常呢啲球場呢，啲景觀都會非常之靚，就好似今日咁，就見到富士山啦。幽靈球場係難打嘅，非常之講求策略性同埋挑戰，因為呢，佢高低差會比較大，通常呢都會飛越一啲自然嘅障礙物啦。但係呢，佢嘅景觀就會好靚啦，通常都係依山傍水，風景如畫。嚟日本打波，我最中意嘅其中一樣嘢就係呢個地圖啦，話俾你知幾時可以打得波，又可以知道個距離幾遠。哇！咁快呢，又打完9個洞，嚟到日本打波，其中一個環節就係食飯啦。返去會所，經過 Pro Shop 之後呢，就上到餐廳，揾返個靚位就可以自助點餐，亦都有個小小機械呢，將我哋嘅嘢食送到嚟。今日呢，我就食呢個意粉啦。有嘢食啦，咁呢又係打完9洞之後就上去餐廳嗰度食嘢啦。咁今日呢，我就叫咗個意粉，睇落都幾好食。同埋咧，今日最正嗰樣嘢係咩啊？你睇下有富士山做背景啊！今日呢個天氣超級好，對住個富士山可以食 lunch 咧，真係一流正。好啦，咁啊食完嘢之後又去打埋個後9洞啦。喺呢一個球場打波呢，真係會用好多時間去影相，因為成日都有好多好驚喜嘅拍照位置。好彩因為要等前面開波，所以都仲有啲時間。就好似呢一個呢，其實係一個廁所位對出嚟嘅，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富士山景啊！所以喺度等前一早開波，其實都唔會悶噶，因為呢，你有無限嘅時間同埋環境俾你影好靚嘅相啊！呢個球場嘅前9洞同後9洞呢，都俾到唔同嘅感覺俾我。前9洞呢會比較多好直嘅球洞啦，而後9洞呢就會有一啲狗臂洞嘅。咁就啱啱好啦，打完前9熱咗身之後，再打後9，真係熱完身之後呢，可以打返精準啲，咁打狗臂洞就冇咁驚啦。喺個秋冬天嘅季節嚟呢，仲會見到好多紅色、黃色嘅樹葉飄落嚟，哇！呢一個景呢，又係好無價，真係非常之靚同埋舒服噶，又係等開波都唔會悶嘅時候啦。呢個第16洞嘅開波位後面就係歐力啦，即係過條馬路就係啱晒呢啲老婆過去 shopping， 老公過嚟打波，或者調翻轉，老婆過嚟打波，老公去 shopping， 正。係啊，呢一個御殿場 Country Club 呢，非常之吸引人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正喺一個超級大歐力嘅隔離嘅咋，所以呢，佢非常之受女士歡迎。集靚景、方便購物，所有嘢於一身嘅一個球場。我剛剛喺呢個球洞打波嘅時候呢，真係差啲 miss 咗一個咁靚嘅景啊！通常打波都向前望噶嘛，點知原來我後面有個咁靚嘅富士山，我都係後尾睇翻啲相先知道啊！原來呢個位咁鬼靚噶。好靚啊！究竟我呢一集裏面呢，出現咗幾多個富士山，同埋我講咗幾多次好靚呢？我諗我自己都數唔清啊！打到咁上下，開始到中午嘅時間呢，個天氣就真係暖翻好多，可以除咗啲外套打波啦。而且呢，喺一個太陽直照底下呢，嗰個草嘅顏色，天空亦都有唔同嘅變化。又同一朝早打波嘅時候個景色好唔同啦。
成日都要望翻後面，因為原來個山就喺後面啦。以前未打 golf 咧，真係完全唔知道原來喺御殿場歐力隔離有一個咁靚咁好嘅球場。以後咧嚟親御殿場咧，都一定要嚟呢個球場度打返場波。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嘥晒啊！話時話嗰場波咧，真係比較少打到崩卡，而且咧呢度啲崩卡都相對易打啦。雖然咁講，我都係打唔到嘅。但係老實啲咁講啦，呢度嘅崩卡咧都真係比較容易，因為咧佢比較平，冇一啲好深嘅崩卡。又係等前一早開波嘅時候，又見到一啲好靚嘅景啦，真係咧影咗好多相啊！嚟到最後一個洞嘅開波位，好有幽靈球場嘅特色，由一個高位開波落去一個山丘嘅底部。呢個畫面嘅顏色好豐富啊！哎呦，呢一球聽聲呢，就應該打得唔係好型啦，不過效果好。咁就完成一個18洞啦。嚟日本打波呢，記得臨走之前要沖返個涼，同埋呢去浸佢哋嘅溫泉啊！通常男士嘅溫泉景色呢係比女士靚好多嘅。呢度嘅男士浴場嘅溫泉係對住個富士山㗎。女士呢通常都比較蝕底啲，冇一啲咁靚嘅景。不過其實打完波浸溫泉個感覺真係好舒服，令大家疲勞盡消。話咁快呢，真係好老土咁樣講一句呢。快樂嘅時光咧，真係過得特別快。我哋咧好快咧咁樣又打完個18洞啦，喺一個咁好天氣、咁靚嘅富士山之下咧，完成呢個18洞咧，我係超級開心。同埋咧，我真係好推介大家嚟呢個 PGM 御殿場 Country Club。我覺得呢個球場咧係好好，即係除咗因為呢個嘅天氣超好啦，今日有富士山啦，嗰個球場個質素又好靚啦。每一個洞咧個景色靚之餘咧，都好有特色，同埋咧唔會好悶嘅，因為佢而家係我哋喺個山裏面，所以咧嗰啲球洞咧都好有趣，我覺得。同埋最正係乜嘢？就係你可以同埋屋企人嚟啦。如果咧即係太太啊、女朋友咧去中意 shopping 咧，就可以去隔離 shopping。咁啊，先生咧就可以過嚟打波，或者調翻轉老公過去嗰邊 shopping， 太太過嚟打波又得。所以呢個地方真係好正。同埋頭先咧，我哋俾錢咧，只係16,000 yen 啫，連埋嘢食喎。咁啊，有時間嘅話咧，可以喺嗰個更衣室裏面咧，仲有個溫泉可以浸埋嘅。咁啊，真係一流，呢個享受一流，即係800蚊港紙就係有咁嘅享受，真係邊度有嘢講嘅真係。好啦，我又要趕住飛機返香港啦。咁我哋下次再見㗎啦。記得睇完我嘅 channel 咧，想支持我嘅話咧，就一定要 subscribe 啦 ，follow 我啲片俾朋友睇啦 ，comment 啦 ，like 啦，睇多幾次啦，最好就有 super fans 啦，OK 資助下我去打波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介紹埋今次入住嘅酒店先。今次呢，我哋就住咗喺御殿場 Outlet 上面嘅酒店。呢間酒店叫做 Hotel Glade。其實喺個日本 trip 呢，我係病到死下嘅，所以呢，嚟到酒店呢，我完全唔記得咗影間房入面嘅情況啊，要借用翻網上面嘅一啲圖片啦。網上面呢，好多房間呢都會對住呢個非常之靚嘅富士山景。可惜我哋嗰間房呢係向咗後面，完全睇唔到。呢間酒店亦都有個好出名嘅溫泉啦，即使呢唔入住嘅話呢，都可以用 day pass 入去浸溫泉，而且呢一個景色呢，仲係可以喺浸住溫泉嘅時候望住嘅景色嚟㗎。大家有興趣嚟呢度打波呢，我都推薦嚟住呢一間酒店，因為真係好靚啊！同埋步行大概3分鐘呢，就會去到 Outlet。亦都有各大高爾夫球品牌嘅 Outlet 喺呢度，盡情買盡情玩啊！
講住咁多先啦，真係要返香港啦，真係下次再見啦。